我係美心中菜副總廚師黃師傅。西蘭花就有西蘭花台同埋西蘭花啦。咁好多人先咧就將嗰個西蘭花台咧就唔要嘅，一切就冇唔要噶啦。咁而家我就將個西蘭花台咧就剷咗啲皮，咁攞咗個心嗰個位，就係嚟做咗一個醬漬西蘭花台。即係其實我哋中國人裏邊咧好多都會擺得耐少少嘅食材，例如臘肉啊嗰啲咁樣擺耐少少，有啲豉油啊、糖啊啲浸住嗰啲西蘭花台咧。咁呢個咧可以我哋做咗個醬漬西蘭花，比較可以保存耐啲，同埋可以食耐啲嘅。咁雞咁我哋將佢煎皮、起肉、拆骨。咁其實雞骨往往係俾人忽略咗嘅食材，我哋用啲雞骨熬佢3-4個鐘，就浸煮翻佢。咁其實呢個都係粵菜嘅基本嚟嘅。用個湯嚟浸個時蔬，可以成為一個好靚嘅濃雞湯西蘭花啦。其實唔要嘅嘢，咁就攞翻嚟做一個另外嘅食材，另外嘅口味咯。所有食材都用晒啦，用到盡，物盡其用啦。識食先係真識食，你都嚟發揮創意，物盡其用。